2025年11月尾，跟住啲菜入屋，所以飼養佢嘅烏龜係蝸牛，唔係烏龜。每隔2日呢，就換一啲新鮮嘅菜畀佢食。睇下佢幾活躍，啲竹鬚喺度探險，探測下啲菜嘅新鮮程度啊！呢啲應該係可以養到好大嚿嘅蝸牛嚟嘅。而家望上嚟啦，望住呢邊鏡頭啦。佢呢個 size 大約係個殼呢就1 cm， 但係佢嗰個蝸牛肉呢，個身體呢，最長佢行走嘅時候呢，應該都有成寸長嘅。好啦，咁就暫時都係用住啲膠兜養住佢先嘅。